Hello，買到咁大嘅紅葱頭，今日咧就嚟炸紅葱酥，又或者叫佢做油葱酥。咁大個好處就唔使切到咁耐啊嘛。跟住就搣走最前邊嗰一浸。紅葱酥好多餸菜都好啱用，洗乾淨，切晒啲頭頭尾尾，擠喺通風處，等佢乾翻啲先至嚟切。個個都問我佢咁大個會唔會冇咁香啊？我而家戴晒眼鏡，攞埋風扇仔嚟吹住佢，咁你就知道佢啲威力啦。橫切掂切都唔緊要，最重要就係厚薄要一致。切到呢度唔係咁好扶，就要轉過嚟呢度，咁先至再切。首先就要準備定廚房紙巾鋪好佢，一陣用嚟擠紅葱酥，同埋呢兩件用嚟滗紅葱酥，記得唔好有水分啊！如果唔係真係好危險噶。而家就開始炸，我就唔俾住咁多油，俾住一半先，用最細嘅火。最好就要用闊口啲個鑊，一定要開行個油煙機喎。啲油溫開始上嚟，見到佢都唔係咁多油，就加啲油落去。啲油最好就要冚過啲紅葱。而家就要調翻個中火啦，不停咁喐住佢。如果唔係就好容易會燶噶，所以就唔可以罩太滿啊！你不停咁喐住佢，啲油真係好容易會瀉出嚟噶。點解要不停咁由底反上嚟？除咗俾佢勻循之外，因為啲葱會產生水氣，啲水氣喺鑊底度，要將佢反上嚟，反嚟反去，先至可以變成水蒸氣，係咁樣嘅品質先至會更加好。我頭先唔記得落鹽啊，而家俾仲嚟得切。俾鹽嘅好處就係佢容易脫水，就會更加脆。而家佢啲顏色就變咗啦，啲水氣收乾，炸紅葱酥就最驚火候唔勻循。而家仲見到有啲紅色嘅，嗰啲就係紅葱最厚嘅一浸。不過呢個時候就要熄火噶啦，用佢剩翻嗰啲溫度繼續炸，係咁樣就唔會變燶。而家就係掌控火候最重要嗰個時刻，亦都係要不停咁反住佢。而家啲油已經開始下降，明顯咁啲紅葱變軟咗。呢個時候要開翻個細火，俾啲油溫再升高，咁樣佢就唔會索油。再反幾下就可以攞上嚟噶啦。要快手啲，但係都要小心喎。呃翻啲油出嚟，全部攞晒過嚟，先至慢慢撥開，俾佢散熱。要等到佢完全凍晒先至入罌，最好咧就入玻璃罌，擠喺雪櫃度半年仲好脆噶。啲油幾清，等佢凍晒先至隔翻啲紅葱出嚟。呢啲油超級香，我好中意用嚟撈麵，又或者烚完菜蒸完魚淋上去都好啱。我今日咧就用850克紅葱，啲油都係差唔多。炸完出嚟，最後都仲有咁多油。